呢排大熱嘅阿嫲的情書，大家又睇得多啦。阿嫲烤肉，你哋又食過未呢？女王要帶你哋去一間好有情懷嘅小店，呢一間係一對潮汕兩公婆一齊經營嘅烤肉店。現在出邊好多嘅烤肉店呢，都係使用電爐，方便就係方便，但係個味道總係爭少少。佢哋呢度呢，係堅持用炭火慢烤嘅。講真啦，而家仲肯守住泥爐炭火慢烤嘅店呢，真係蠻少見少噶啦。鰻魚炭火慢烤，油脂分泌慢慢滲出嚟，滴喺炭上面升起陣陣嘅煙。呢一種煙火氣呢，係電爐永遠都做唔到出嚟嘅。每一塊都烤得好均勻，外邊微微焦香，入邊又保持濕潤。特別係佢嘅烤鰻魚啊，真係值得一試啊！烤到外邊金黃，咬落去脆卜卜，入邊又軟綿綿。醬汁唔會太濃，啱啱好將鰻魚嘅鮮味提出嚟。其實食嘢有時候唔係話一定要有幾高級，最緊要係食得舒服。呢度冇華麗嘅裝修，但每一樣嘢咧都睇得出老闆嘅用心。炭火嘅溫度加上潮汕人嘅熱情，食落去除咗有味道之外，仲有一種好溫暖嘅感覺。有時間嘅話咧，不妨你帶埋你嘅朋友仔過嚟試下。同埋佢哋美團嘅套餐都會抵好多，價錢一定唔貴，份量又夠足，2個人食啱啱好啊！唔知你又覺唔覺得呢？歡迎評論區留言。